下的彩虹。好啦，又到我哋要星期五一齊講下電影嘅時間啦。咁啊，當然亦都係打電話去到香港，揾到翁偉薇導演嚟同我哋一齊去傾啦。翁導你好啊！係，hello， 欣圖阿 Sean 同埋 LA 嘅聽眾你哋好啊！係啦，啱啦，我哋喺直播室嗰度呢，仲有阿 Sean 嘅，咁我哋一齊就係一齊去傾下呢個電影嘅。咁啊，翁導不如你就同我哋講下今晚我哋要講嘅兩出電影先啦。今晚呢，其實我哋就想講兩套呢，係同呢個少少種族有少少關係嘅。一套呢，就係 Invictus 啦嚇，就係中文譯不敗雄心，就係一個南非嘅一個故事，係2009年嘅戲。咁另外一套呢，就最近期嘅，就叫 The Help， 就中文譯係寫出有共鳴，就啱上嘅啫。咁希望大家即係可以睇下呢兩套戲啊。係，實際我覺得呢 The Help 中文嗰個翻譯我覺得好特別咯，寫出有共鳴，個有就係朋友個有嚇。咁啊，實際從個名當中呢，我哋都即係了解到少少嗰個內容嘅。不過我哋一陣遲啲先講，就講咗嗰個 Invictus 先。其實 Invictus 呢就唔係一個英文字嚟㗎，即係但係你中文譯不敗雄心，亦都係咪就解釋咗呢個字嘅嗰個意思呢？不如翁導你同我哋講下 Invictus。因為 Invictus 好似係一個係咯。拉丁文嚟嘅，就即係 unconquered 咁解啦。咁就係一首詩咁係 base 係咯，即係成個戲都係個靈感都係 base 上呢首詩啦。係咁，所以呢一出戲咧就主要就係講到 Mandela 啦，就係南非嘅第一位啊，我相信係真係選出嚟嘅總統嘅。咁就係講到咧，就係喺Mandela 佢係因為當時係話佢係推翻政府呢啲咁嘅罪名啦，咁就定咗佢罪，就入咗監係27年嘅。當喺90年出獄之後呢，阿 Mandela 佢就對呢一個嘅政治啊嗰個方向有少少改變咗嘅。佢就反而係支持用協調同埋協商呢一種嘅方法嚟去處理嗰個南非嗰個種族嘅問題嘅。咁佢以前呢，就比較係用一個嘅比較激進啲嘅方法啦。咁所以當佢後嚟呢選咗總統嘅時候，佢就用呢個方法，用呢一個嘅調解啊或者協商啊呢個方法嚟去處理佢個國家嗰個種族嘅問題。咁嗱，當然我哋今日就唔係話講到呢個南非嘅政治啊，但係我相信係主要係根據呢一個 Invictus 呢一出戲入邊所形容嘅 Mandela 嗰個嘅嚟去做我哋嗰個嘅談論嗰個基礎啦。咁同埋呢，就係喺一出戲入邊呢，佢亦都係講到阿 Mandela 佢同佢國家嘅一個嘅欖球隊啊 Ruby 嗰個嘅 captain 嗰個嘅隊長嗰個嘅關係。咁就好陽光氣嘅，即係阿邊好陽光嘅，即係全部多數都比較啲男仔啊！你個 Ruby 嗰啲全部都有大隻佬嚟嘅，喺度打波嗰種嚇，熱血啲啊！係啦，咁而且Mandela 亦都係好表露到嗰種好堅忍嗰種嘅性格出嚟嘅。實係好陽光嘅一出嘅電影啊！我覺得好得意啊！喺由Clint Eastwood 嚟做導演嘅一出嘅電影咁。就呢一個咧就係個古仔大致嘅內容啦。咁但係咧就係從呢一個嘅Invictus 入邊咧，我哋就好睇到 Mandela 佢嗰個個性係好特別嘅。或者阿 Sean 你形容一下先啦，或者你睇到阿 Mandela 入邊有啲咩嘅個性，你點樣去形容佢啊？喺出戲入邊嗰個嚇，我哋係用出戲嚟做我哋嘅真嗰個，我真係唔識啊。我相信佢都好多係 base on 佢嗰個事實嘅。咁但係我哋圍繞住喺出戲入邊佢嗰個形容啦。出戲裏邊呢個感覺上咧，講個感覺先啦，呢啲好主觀噶嘛。好，我覺得佢個人好慢啊，真係即係要好耐時間先喐到一喐咁。唔後生噶咯喎，成70幾歲噶啦，佢嗰時係講緊佢係㗎，佢係70幾歲先要選到總統，所以嗰段時間佢已經係一個年長者嚟㗎啦。咁應該都係好慢嘅，係啊，所以比較慢啲，係啊，斯文淡定啲嘅。係啦，淡定啦，就好似咩都唔係話好激動咁樣啦。OK， 唔似深藏啲嘅，係啦，深藏啲啊，深少少嘅。點解呢？因為一後生搞政治就一定係激動噶啦嘛。你有冇睇木村啊？OK， 好。咁除咗呢個呢，你覺得Mandela 喺一出戲入邊，你仲有啲咩可以形容到佢呢？佢係好人性化嘅，我覺得佢係。佢
佢由頭到尾就係講一樣嘢嘅啫喎，我覺得就係點樣令到喺佢個國家裏邊嗰個黑人同白人啦，咁其實應該仲有其他嘅種族嘅，咁黑人同白人點樣相處融合咯？佢就用盡一切嘅方法去做呢件事。因為喺南非嚟講，呢個種族嘅問題就係佢哋最頭痛嘅問題嚟㗎嘛。係啊。咁所以佢要做總統嘅時候，我相信呢個係佢要面對、要處理嘅一個好緊要嘅一樣嘢。即係如果個種族出現問題嘅時候，佢個國家就散㗎啦嘛。係啊。佢就係用欖球咯。其實呢套電影就係用欖球咁樣，就希望所有個國民啊，都希望都係可以 involve 到，即係投入到呢件事裏邊嘅，令到佢哋之間個隔膜係打破咗。係，就係呢度亦都有少少嘅背景啊，就係喺南非入邊呢，嗰個 Rugby 呢，我相信係因為喺英國引進入嚟嘅，咁所以白人玩多啲嘅。咁黑人呢，就對欖球呢一樣嘢呢，係完全唔係好熟悉嘅一個嘅運動，甚至係就算係嘅時候呢，佢哋都唔係好擁護佢哋自己國家嗰隊嘅。裏邊有講到就話呢，佢話欖球啊係貴族玩爛仔嘅活動啊，但係呢，足球呢就係爛仔玩貴族嘅活動，即係調翻轉咁樣啊。所以你一開頭呢，睇呢套戲嘅時候，一開頭呢，就係嗰啲黑人就喺隔離踢波，白人就隔咗條馬路就喺度打欖球啊。佢就諗住講呢樣嘢。係，即係嗰個好睇到嗰個分隔啦，即係大家嗰個唔同啦。但係我覺得即係 Mandela 俾我自己喺一出戲入邊好睇到嘅一樣嘢咧，佢係好有信念嘅一個人咯。佢係完全知道自己想做啲乜嘅。咁就好似佢一開頭嘅時候，佢其中一樣嘢佢要做就係要當知道好多嘅黑人嘅嗰個嘅團體入邊呢，係要反對呢一個嘅欖球，或者甚至要廢除佢嘅時候呢，佢即刻直情係第一時間即刻嘅去到，佢要向佢哋去講一啲嘅説話，甚至佢周圍嘅親信喺度同佢講，佢話喂，唔好喎，你做咩要咁樣冒咁大嘅險啫？而且你只係為咗欖球呢一樣嘢啫嘛，又唔係話為咗啲咩金融嘅事情啊，或者一啲比較緊要啲嘅嘢。你為咗欖球嘅事情嚟去冒咁大嘅險，一陣間如果你去到你呢個嘅黑人嘅團體入邊，佢完全反對你個睇法嘅時候，咁你點辦啊？佢哋睇唔到運動同埋嗰個民族之間嗰個嘅聯繫。一來啦，二來我覺得係阿 Mandela 佢係好知道佢自己想點樣嘅去推行佢一個和緩即係種族嗰個嘅問題咯。佢直情行到去，佢就同佢哋講啦，即係要勸佢哋啦，即係佢話我哋就應該點樣嘅去明白或者係要去接納翻呢一個嘅運動，因為呢個係白人社會嚟講係一個好緊要嘅一樣嘢嚟嘅，我哋唔可以咁樣去廢除佢。但係佢講完之後得12個人去贊成佢啫，然後其餘嘅人全部都唔贊成嘅。就喺呢個位呢，即係如果一個作為一個嘅領袖，呢個人佢個意志唔係咁堅持住佢自己嘅信念嘅咧，都會開始話：咁我係咪行錯咗一步呢？我覺得呢個嘅政治嘅棋咧，係咪擺錯咗咧？民望下跌㗎嘛，佢都會擔心。會啊，但係佢冇咯。就喺呢度，因為佢有自己想做嘅嘢咯，佢唔係擔心佢嘅支持率咯。咁唔係嘅，咁你作為一個領袖，你冇支持又係唔掂㗎嘛。翁導你又點樣睇咧？喺呢度，佢其實佢最新呢佢都講㗎，佢話如果嗰次如果係冇人嘅話咧，冇人支持咧，佢都要放棄嘅。所以其實佢都係有搏一搏嘅。咁但係佢講佢好聰明啦，即係等於我覺得都係個導演嘅聰明嘅，就係因為你講呢啲咁嘅即係咁大嘅嘢咧，咁偉大嘢入邊係政治嘅嘢咧，係好難講嘅，同埋會好悶。所以佢就揾咗一個 sports。咁其實呢個 sports 咧 rugby 呢樣嘢咧，香港其實都唔熟嘅，其實冇人熟嘅，係啊。咁但係佢Clint Eastwood嘅導演佢聰明嘅地方咧，就係佢根本拍到你咧。係，就算你唔識，你都覺得好精彩嘅。咁呢個即係冇嘢講啦，即係就係佢個功力啦嚇。咁其實嗰度之前佢哋都試過㗎。其實嗰個 point 都幾好嘅，即係話阿 Matt Damon 作為隊長咧，就話不如我哋因為知道佢哋個隊咧有一個黑人嘅隊員係好 popular 嘅，不如我哋去落區去教啲細路。
因為你要入去裏邊，即係你先可以普及呢一個 rugby 嘅呢樣嘢嘅。如果唔係，大家都唔知係乜，咁其實亦都好難再 support 你咯。喺呢個我相信係 Mandela 去頒發落嚟嗰個嘅要佢哋做嘅一樣嘢嚟嘅，係個上頭嘅決策嚟嘅，就係話即係要佢哋去民間嗰度去教嗰啲黑人嘅小朋友去打呢個嘅 rugby。但係當時嗰啲球隊佢覺得哇，有冇搞錯啊！我哋而家日日咁樣去練仲唔夠啊，仲要去做呢啲咁嘅嘢。咁但係佢睇唔到咯，即係佢一練完之後呢，哇！嗰啲小朋友好中意佢哋啊！即係呢個咪又和緩咗嗰個嘅即係黑同白嗰個兩班人嘅一個嘅關係咯。實在佢哋一路喺球場嘅時候就大家都玩得好開心啦，就完全睇唔到呢個顏色嘅不同啊！即係我覺得呢個就係 Mandela 就係佢有佢個信念嘅時候，佢亦都有佢個方法咯。即係呢個即係從佢身上我就好睇到一個領袖好緊要嘅一啲嘅條件。即係佢係第一有佢嗰個信念，第二佢係有佢方法，佢願意去 take 個 risk 嘅，有時去冒險。但係佢冒險嘅時候，佢唔係只係即係要傻咁樣，即係冇計劃嘅，佢係有計劃嘅，佢慢慢去推進。去做嘅，咁呢個就係其中一樣嘢咯。咁哇，我覺得佢仲有另外一樣嘢，就好似正話阿 Sean 你講到，佢好人性化添。係啊，佢係對每一個同佢做嘢嘅人，佢都會同佢有一啲嘅問候嘅。係啊，問候啲保鏢，你老婆點啊？係啦，跟住又特登走去記住晒所有球員啲名啊，等佢哋都覺得哦，原來我喺你嘅心裏邊都有個位置嘅喎。咁就呢個就係交流咯，呢個就係溝通咯。係啊，即係球員覺得哇，我即係呢啲小人物嚟嘅啫，仲要咁多人你都記得我。咁我如果我係嗰個球員，我都落力啲打場波啦。係啊，就係咁啫嘛。係啊，好特別係啊，佢願意咁做，同埋佢勤力咯。哦，佢勤力嗰個係即係已經無話可説啦。佢完全係十分之勤力嘅一個人。係啊。咁就係正話，好似講到話佢好個人性嗰種咧，即係甚至佢其中一個白人嘅保鏢都話啊嘛，即係有人問佢呢個 Mandela 總統係點樣㗎？佢就話隊長問佢我以前嗰個 boss 咧，即係以前嗰個應該係白人嘅一個總統咧，佢就覺得我係透明嘅，係唔好到嘅，完全冇到。咁但係喺阿 Mandela 面前咧，我係完全係即係佢會關心我嘅，即係佢完全係注意到我嘅。仲買拖肥糖俾我食添，即係出去旅行都。即係呢個咪又係啊！作為一個領袖嘅時候，你如果能夠咁樣做嘅時候，你下屬係會好願意同你賣力㗎。將心比己啊！呢啲叫做。同埋佢個政策，我覺得好好咯。即係嗱，佢開始嘅時候，佢就有啲保鏢，當然係都係黑人啦，係咪？全部都係黑人嚟嘅。咁但係當呢個黑人保鏢話：我要多啲人手喎。佢派白人俾佢。派咗4個係白人保鏢，仲要係以前嗰個總統嘅保鏢嚟嘅喎。即係我覺得呢個決策，我覺得佢係好嘢咯。咁當然嗰個黑人保鏢就好。即係好似摸不着頭腦啊！即係就話搞錯就仲入去問阿 Mandela 嚇，即係發生咩事？做咩你揾4個白人嚟做你個保鏢啊？你信得過佢咩？佢係以前個政府嗰啲嘅保鏢嚟嘅喎。佢話佢哋呢啲係有好好嘅記錄，話佢哋係一啲係好嘅保鏢，佢哋會做得好嘅，而且。人哋睇見我嘅時候，亦都睇見我啲保鏢嘅。係啊。咁當我哋要係話係我哋嘅國家嗰個種族係要大家混和嘅時候，我嘅周圍嘅人都要有黑有白嘅。我覺得呢一點佢又係好精彩咯。即係佢人能夠有呢個抉擇，能夠有呢個嘅睇見啊，係我覺得已經係即係一個領袖好緊要嘅一個遠見嚟嘅。以身作則啦，呢個都係。係。佢自己膚色就改變唔到噶啦，但係跟佢嗰啲人就得。咁所以如果人哋見到佢嘅話呢，都要俾人哋覺得佢係帶頭第一個接受，去接納其餘嘅人，同佢一齊工作。係啊，一齊做嘢嚇，同埋係要俾人哋知道係我特登揾佢哋翻嚟咁樣咁上下。係啊。咁樣先至可以踏出第一步啊嘛。OK， 雍道呢，你仲有睇到喺 Mandela 身上你睇到啲乜嘢添呢？我諗佢最重要就係 inspire 到人，咁即係呢樣嘢就係最重要，就係佢講 forgiveness 啊，即係講原諒人。因為其實佢哋黑人嘅即係一路都唔明佢噶，即係其實係以前啲白人係將佢混入監，
係因為佢喺度不斷 fight 嗰個即係種族歧視啊嘛，apartheid 啊嘛，咁所以佢係因為呢一樣嘢而入獄，而嗰班人嘅後來佢係可以去原諒佢哋，然後走出嚟去再為佢哋做嘢。咁呢樣我諗係都好，即係對所有人都 inspiring 嘅。所以其實當年都成個世界都又搞個 World Concert 啊，去 celebrate 佢Mandela 嘅出獄啊咁樣，其實都係好正咯呢樣嘢。係，所以佢講到呢個原諒嘅時候咧，佢話係即係喺英文嚟講，佢係 forgiveness， 好似 liberates the soul。佢話同埋呢個原諒咧係可以拎走嗰個嘅恐懼。係一個好有威力嘅一個嘅武器嚟㗎，甚至可以講係嚇，即係一個 powerful weapon。佢係即係拎走咗個恐懼啊！即係我覺得呢個又好啱嘅一樣嘢。其實正路就係要咁做嘅，就係要係咁做添嘅。但係呢，做呢樣嘢之前就過到自己個關咯。就人哋話真係，有啲人就係話：哇！你害完我咁樣。我又唔整翻你咧，咁我即係唔安樂啊！咁樣噶嘛，但係佢就係過到自己個關，同埋佢有得揀嘅，一係就原諒佢，一係就報復佢啫嘛。佢呢家都咁大權啦，咁如果報復嘅話呢，佢做啲乜嘢，其他人都睇到嘅，仲睇得好清楚添。佢報復呢，人哋就睇到呢個係一個自私嘅人，呢個係淨係諗自己嘅人。有仇必報，咁冇人會願意為佢做嘢。咁所以佢咪選擇咗佢咁做，但係佢又過到自己個關咧。呢個係佢值得欣賞嘅地方。係，即係我相信佢係喺嗰27年嘅監牢當中，就係佢體會咗好多，體會咗好多，即係體會咗好多。好似佢有好多書，佢睇咗好多書啦。咁好似正話翁道你開始講嘅時候，嗰個嘅嗰篇詩咧，可能都對佢好大影響嘅。即係佢覺得佢自己應該係控制翻佢自己個命運啊，或者佢點樣嘅去操控翻佢前邊嘅路啊？呢個就係由佢嘅選擇開始咯。即係佢選擇翻出嚟嘅時候，佢又用一個嘅調解同埋協商嘅一個嘅方法嚟去處理呢個種族嘅關係。同埋仲有一點，我覺得佢好好嘅呢，就係佢 inspire 人呢，佢係即係去鼓勵人哋嘅時候呢，佢同嗰個欖球嗰個隊長講，佢話就係我哋好緊要嘅呢，一定要係超過我哋自己嘅期望嘅，即係嗰個嘅個 greatness 啊，即係你嗰個即係唔好滿足話啊，我今日只係去到呢個框框，即係好似有個框框圍繞住我嗰個嘅能力嘅。佢即係佢話就係你有冇諗過你可以超越咗你而家呢個嘅框框呢？即係我覺得呢個亦都可能係佢好多時嘅人生嗰個嘅目標，即係每一日可能係擴大少少嘅，即係唔好淨係俾嗰個框框去控制或者係限制咗自己。佢鼓勵人去盡量嘅去超越呢個框框，少少每一日推進少少，你就已經向前進咗一啲。即係佢嗰個 inspiration 啦，我覺得係好緊要。佢亦都問到嗰個欖球嗰個主角，就係個主角係阿 Matt Damon 做嘅一粒巨星，兩粒巨星嚇，就係 Matt Damon 同埋阿 Freeman 去Freeman 當然就係做阿 Mandela 啦嚇，咁然後Matt Damon 就係做嗰個欖球嗰個嘅隊長，佢就問佢，即係你作為一個嘅隊長，作為一個嘅 leader，你點樣去 inspire 你嘅隊員呢？即係我覺得佢問呢個問題，亦都係。即係一個嘅 inspiration itself， 即係佢都係一個去令到 Matt Damon 去諗多少少。係啊，叫佢自己諗咯，呢啲就係。佢冇俾到個答案㗎，我自己覺得佢冇啦嚇。咁但係佢講咗一個好快嘅答案咯，就係我想佢哋做得好，我自己要做得更好啊。係啊，呢個就係好快嘅答案啦。但係即係。呢度係喺套戲嘅前半橛嗰度出現嘅呢件事，咁喺套戲一路落去嘅時候呢，我相信呢嗰個欖球隊嘅隊長呢，不斷都係諗緊呢樣嘢，點樣可以令到佢更加好。係，而令到佢最後係講咗一句説話㗎嘛，即係佢當佢贏咗個獎嘅時候，即係贏咗個最後。話有時候我哋都揭中咗好多嘢，不過到最後嘅時候，佢講咗一樣嘢就係因為有個
人訪問佢嘅時候，我嗰個超刻薄嘅訪問，係啊，我哋有體育訪問成員4萬幾話去，我唔記得咗佢佢話個 number， 6萬4萬幾嘅南非嘅人去擁護你，咁然後 Matt Damon 就話唔係。我哋係有40幾個 million 嘅南非嘅人去係擁護係支持緊我哋，因為嗰個白人嘅記者問佢嘅時候係主要係講話我哋有4萬幾嘅白人南非嘅白人去支持你，咁但係 Matt Damon 話唔係，我哋係40幾個 million， 即係成個國家連黑連白嘅都喺度支持緊我哋嘅整個隊。咁呢個咪就已經係改變咗阿 Matt Damon 自己咯，即係佢係作為一個嘅領隊嘅時候，佢已經係。被呢個總統嗰個嘅幾次嘅親自嘅對話已經影響咗佢啦，係嘛？全場歡呼啊！係啊，翁導就你喺呢度仲有冇嘢補充啊？都係冇嘢嘅，不過即係我諗都係，即係最深尾都係歸還到就係點樣去係咯，用盡自己嘅努力咯。咁其實嗰個 rugby 本來即係我先頭都。好唔係好想去睇呢啲戲，因為唔識噶嘛，完全呢個欖球係咪？但係即係佢能夠做到嗰樣嘢，就係最深尾點樣係用盡自己嘅全力，同埋一個有埋 strategy。最深尾下，你知對住 New Zealand 嘅時候，人哋講哇有個大隻佬咁樣嚇，即係同埋所有嘢都係要咁出力嘅時候，咁嗰樣嘢都係俾我哋知道啦。即係如果你唔盡力，其實都係冇嘅。乜嘅 strategy 咩好嘅方法都係冇嘅。係，咁所以呢個亦都係好欖球同埋成日 Mandela 佢嗰個嘅即係點樣去面對前邊嘅問題，就係兩樣都係最後係都係合一係有一個嘅 theme 喺度嘅，就好似你正話講，即係當然我哋面對困難嘅時候，我哋要有嗰個勇氣啦。有嗰個所謂 toughness 啦，即係能夠係堅持住咁樣嚟去做啦，但亦都要有策劃，有呢個嘅策略噶嘛，係咪？咁就好似 Mandela 都係啊，即係佢施政嘅時候，佢有佢個策略噶嘛，即係兩樣夾埋，佢先至能夠成為一個成功嘅領袖，或者成為成功呢一樣嘢咯。打欖球都係策略之一嚟嘅，我十分需要策略。咁所以一出咧 Invictus 係都係好勵志嘅一出戲㗎，十分之勵志。唔係淨係話去睇呢個嘅政治啊或者欖球，實在係十分之勵志。從一啲嘅欖球嘅隊員當中，同埋 Mandela 佢嗰嘅對話當中呢，學到好多嘅嘢㗎。特別係作為一個領袖，我覺得係更加係學到嘢㗎。咁嗱，呢個呢就係比較從好多嘅男人嘅演員當中嚟去睇一個種族嘅問題，咁所以阿翁導你淨係講到第二出 The Help 呢，就主要係女性嘅演員噶咯喎，係完全唔同嘅一個嘅方法嚟去寫出呢個種族嘅問題嘅。咁或者我哋休息翻嚟嘅時候就繼續去講下 The Help。天空下的彩虹，天空下的彩虹。好啦，翻返嚟我哋就繼續去講第二出戲咯，就係 The Help。就係 The Help 咧，而家仲喺戲院嗰度可以睇到㗎，仲係上映緊嘅。咁我覺得中文嗰個譯名呢就好好嘅，叫寫出有共鳴。個有呢就係朋友嘅友。咁就係從呢一個嘅戲名當中呢，我哋都可以睇到，即係個古仔實在就係講緊一啲嘅關係，一啲嘅友情。咁呢個友情呢，甚至係超越咗嗰個種族嗰個嘅界限嘅。咁呢個古仔呢，就主要就係講到一個嘅白人啦，佢係叫做 Skeeter。佢就喺啱啱一個嘅大學嗰度畢業，就翻去屋企。咁佢主要就係講到喺 Mississippi 嘅其中一個 town 叫 Jackson。咁係講緊係喺呢個1960年代嘅，就係啱啱呢個嘅Civil War 嗰段嘅時間啦。咁仲係即係嗰個黑奴已經解放咗，但係嗰個嘅種族嘅問題仍然都係好強烈嘅，有呢個嘅歧視喺度啦。即係因為黑人仍然都係要坐喺嘅車後邊啊，或者係某一啲地方白人去嘅地方黑人係去唔到啊，咁仍然都係有呢個嘅種族歧視嘅問題喺度嘅。
咁就個古仔咧就主要就係講到係一個嘅白人，呢個叫 Skeeter， 佢就係喺 Mississippi 嘅一間大學讀完書翻嚟就翻去 Jackson 嗰個嘅 town 嗰度，咁佢就應徵去做一個嘅當地報章嘅一個嘅作家寫手journalist 嗰個嘅差唔多係嗰啲嘅記者嗰啲嚇，咁然後咧佢就即係佢嗰個就係對人道嘅問題啊，各方面嘅睇法咧，就同佢一路嚟嘅朋友已經開始有啲唔同啦。咁當然由佢嗰度咧就帶出咗佢最低限度3個嘅朋友。咁呢3個朋友咧就比較好傳統嘅一啲嘅白人甚至係女性白人嗰種嘅睇法，比較高傲啲嘅，係對黑人係完全係鄙視嗰種嘅睇法嘅。咁但係因為 Skeeter 咧，佢自己就係由一位嘅黑人嘅工人去養大嘅，即係 kind of 係養大佢啦。雖然媽咪都喺度，但係真係佢養大佢嘅咧係呢個黑人嘅工人，所以同佢嘅關係十分之好嘅。咁但係當佢出去讀大學嘅時候，翻到嚟就見到呢個老工人已經唔喺度啦。咁問極屋企人呢，屋企人都冇正面嘅去答佢嘅。咁總之就話佢已經離開咗啦。咁我相信呢，就因為佢同呢個老工人嘅關係呢，令到佢對其餘嘅黑人嘅做工人嗰啲嘅咁當然都係多數係婦女啦嚇。咁就即係好想寫出佢哋嗰啲嘅心聲。咁所以就揾到其中一個佢嘅好朋友嘅一個嘅工人啦，叫做 Abilene 呢就問佢，即係你可唔可以將你一啲嘅古仔啊，你嘅心聲啊講出嚟，等我可以寫出嚟呢？咁當然呢一個嘅女工人初初就唔敢嘅，因為佢話我寫出嚟係好危險嘅一樣嘢。但係後嚟佢都有一個嘅改變咗，就願意同佢寫，甚至係亦都帶動咗其餘嘅一班黑人嘅女工人呢，去願意去將佢哋嘅古仔講出嚟嘅。咁就呢個就係個古仔嚟㗎啦，成出戲嘅古仔嚟㗎。我覺得係好溫馨嘅一個嘅古仔。咁成日喺當中呢，就講到呢個嘅女主角啦，阿 Skeeter 去同佢嗰個老工人嘅關係。其實我相信我哋好多甚至喺香港嚟嘅，可能都有啲呢啲咁嘅經歷嘅，即係可能喺細嘅時候，因為父母都出外工作啦，咁喺屋企都有一個嘅 helper 啦嚇，有一個嘅工人喺度，甚至係湊大我哋嘅。係啊，阿 Sean 你係咪都有㗎？我係有㗎。你同你個工人嘅關係點樣㗎？其實香港有工人啦，講呢樣嘢先。香港有工人咧，其實都幾 common 嘅，我覺得就，因為嗱。我阿爸特別而家係菲傭，你係咪菲傭個時代㗎啦？我以前係菲傭，跟住咧唔知點解 transfer 咗去做印傭咁樣啊。咁呢家應該係印傭，我都唔知啊，因為太耐。菲傭都有嘅。係啦，太耐冇翻過屋企啦，我呢。咁但係你同湊大你嗰個嘅菲傭個關係點樣㗎？湊大我嗰個咧，即係一開頭湊我，點解會有菲傭先呢？係因為我爸爸媽咪都要出去做嘢。係啊。咁以前咧就係。我阿嫲嫲阿婆婆湊我嘅，但係咁樣老啊嘛，咁樣就一定要請個人翻嚟睇住我同我細佬咁樣，咁所以就係有個人咁出現啦，咁又完全溝通唔到喎，咁俾奶你就食咁樣嘅啫喎，咁一開頭第一個啦，因為其實佢係簽約嘅，即係幾年就要有。但係你同佢嘅關係點樣呢？第一個關係好，跟住開頭跟住之後呢，點樣好快？你有冇一啲嘅回憶㗎？好似佢會間唔中買啲嘢俾我食咁樣，但係，you know 嗰陣時細個唔識嘅，9成9都係買餸嗰度咁買嘅啫，真係。即係佢都會好錫你嘅，即係有時買嘢俾你食。我哋始終都係細路仔嘛，係咪先？又唔會傷害佢嘅。所以好特別嚇，即係如果我哋係即係除咗有屋企人湊大我哋，如果有呢啲工人對我哋好嘅時候咧，你好大嘅回憶㗎，好多嘅即係都同佢記得同佢一齊嘅一啲嘅日子嘅，會記得嘅。咁所以喺呢出戲入邊咧，就亦都係講到呢個 Skeeter 就係咁嘅，佢即係同佢嗰個老工人嗰個關係十分之好嘅。而點解佢同佢好呢？主要就係因為佢一啲唔開心嘅日子呢，老工人就喺度嚟去鼓勵佢嘅。陪佢過啊！媽咪唔喺度嘅喎，嗰段時間，即係佢我諗佢係可能喺讀中學嘅時候呢，咁佢哋都有啲 prom 啊、dance 啊嗰啲咁嘅舞會嘅時間嘅。咁佢就有一日去回憶翻呢，佢就係好比較傷心，因為冇男仔請佢去呢個
舞會嗰度。係咩？係咁啊，所以咧，但係阿老工人就嚟揾到佢啦，佢話就知道佢咩原因啦，然後就鼓勵佢啦。即係我相信係藉住呢啲嘅鼓勵，佢因為成日覺得自己比較有醜樣啦，冇人要啦嗰種咁嘅感覺嘅。咁但係老工人即係鼓勵翻佢咯，佢話唔係，就係我覺得我睇見你入邊係有你嗰個好好嘅一樣嘅嘢。咁所以喺呢度，我覺得係點解佢同個老工人嘅感情咁好，就係喺佢最唔開心嘅日子，係老工人陪佢一齊度過。所以有一日，當佢同佢阿媽講話，老工人一路帶大咗我20幾年，咁佢阿媽話唔係，係我，然後佢就堅持話唔係，係老工人。即係邊個生邊個養啦？呢個問題就係啊。人嘅關係嚟得好自然嘅。係啊，就係喺呢一度一出戲，我覺得係描畫咗好多好多嘅唔同類型嘅關係啦。咁但係我覺得喺一出戲入邊，亦都有一個好突出嘅角色呢，就係講到一個 Skeeter 嘅其中一個以前一路嚟嘅一個好朋友啦。咁叫做 Healy 嘅。佢 Healy 呢就係一個好高傲嘅一個白人嚟嘅女人嚟嘅。咁佢就完全係會睇唔起嗰個佢個工人嘅。佢工人甚至佢覺得呢，佢哋坐嗰個嘅廁所呢，因為佢哋係黑人，所以佢哋坐落去呢都會令到呢個廁所有一啲嘅特別嘅菌。咁所以呢，佢推動一樣嘢呢，就係所有呢啲白人嘅家庭，如果係有黑人工人喺度做嘢嘅呢，佢哋都要喺外邊起一個嘅廁所俾佢哋呢啲黑人嘅工人去用，就唔可以用佢哋白人嘅工人嘅白人嗰個嘅廁所嘅。咁即係佢係呢一種嘅人咯。咁嗱，但係就係喺一出戲入邊呢，我就發覺佢不但只係對黑人有呢個歧視喎，佢就係對其餘嘅人一樣有歧視嘅。就係翁導你自己喺呢度有冇睇到啦？係啊，佢對白人嘅呢個歧視就係一個即係唔係好成功嘅一個女仔啦，叫 Celia 啦，係嘛？咁呢個可能即係因為唔係佢個 class 啦咁樣。咁其實呢個都反映到我哋其實人個本性好多時咧就有一個陰暗面啦，就係我哋咧覺得唔同我哋嘅人咧，我哋會排斥啊。即係譬如佢就唔同嘅種族或者唔同嘅 class 啊，佢就會好排斥。但係問題佢個問題就係佢將呢樣嘢擺到好大咯，係好大，變咗仲要係即係大力地鼓吹我哋即係啲黑人係要有自己另外嘅廁所咁樣啊。咁就變咗係佢人越即係令到好多人都會好受傷害嚇。係，所以我就突然間諗起咧，即係佢個名係 Healy 咧，我唔知佢個作者背後會唔會覺得佢真係似一個 bully。即係直情有一個係好似一個惡霸咁樣嘅。佢因為佢不但只係佢去推動呢一個要去排斥一啲異己啦，佢亦都係要影響其餘嘅人噶。即係當佢另外一個嘅朋友，即係喺個屋企入邊嘗試係對佢嗰個黑人嘅工人好啲嘅時候咧，佢即刻會企喺前邊攔住人哋，然後話 no， 你唔可以咁樣㗎，乜乜乜咁樣。佢即係我覺得直情成個惡霸咁樣嘅，不但止自己係要咁樣做，反而係恐嚇其餘嘅人嘅。即係如果你唔係咁樣做咧，你就唔得㗎啦。咁一定要咁樣做嘅，我哋白人一定要同嗰啲黑人要分開嘅。呢啲人呢，其實個心係好自卑嘅，好慘咯，冇其他嘢可以憑藉嘅，為咗搞呢啲嘢嚟，話俾自己聽自己仲喺度咁解嘅啫。完全係排外咯，完全係即係一啲同佢覺得係幫助唔到佢嘅，或者係佢唔係好認識嘅人，佢就排外。甚至佢自己嘅媽媽都係咯，即係佢媽媽自己最後都make 咗個 comment 就係話，即係我呢個女啊，一早已經將我劈咗入去老人院啦。即係佢連佢媽媽佢都冇人性啊，係啊，即係都會排外嘅，因為覺得你已經係唔可以幫到我，或者係已經影響咗我嗰個 image 啊各方面嘅嘢嘅時候，佢就排外咯。所以我覺得佢其實呢出戲好得意嘅啫。佢雖然係講緊一個種族嘅問題咯，我自己係覺得佢係，但係佢形容到一個人咁排外、咁有呢個種族嘅歧視嘅時候呢，佢不但止淨係種族嘅問題咯，佢係甚至任何一個同佢覺得係同佢根本就係佢自己問題，同佢唔同類嘅或者佢唔中意嘅人，佢都會排外嘅。咁呢個我覺得係佢嗰個係
即係顯露咗人嗰個嘅黑暗嗰邊。咁但係我覺得呢出戲呢，仍然都好陽光嘅，即係亦都好溫馨嘅，就係亦都係當中亦都係顯露咗好多好似正話嗰個中文名嗰個譯法呢，寫出有共鳴。咁不如我哋休息翻嚟就講下正面嗰方面啦。喺出戲入邊，我哋睇到佢正面嗰方面，朋友嘅關係對實在喺一出戲入邊嘅每一個角色嗰個影響呢。天空下的彩虹，天空下的彩虹。好啦，我哋正話講到第二出嘅電影呢，就係講 The Help， 咁就係幫助啦。咁就係翁導，你從呢一個嘅戲名 The Help 嗰度呢，你有冇一啲嘅對於一個劇或者對出戲嘅一啲嘅深入嘅體會呢？其實個名改得即係當然係非常之正啦，即係 help 係其實可以係一個即係互相嘅幫助啦，亦都可以係一班幫助嘅人。咁其實喺裏邊呢，其實佢哋每一個人呢，都係因為側邊嘅人呢，先至有嗰啲勇氣或者行到出嚟嘅。咁當然個主角就係 Evelyn 啦，Evelyn 佢係一路都係其實係好盡心去幫嗰啲即係看顧啲白人嘅子女嚇，但係佢自己呢，其實佢個仔呢，就係俾白人呢係 neglect 同埋即係有少少間接害死咗嘅。但係佢能夠即係點樣能夠喺嗰個即係嘅咁低沉嘅裏邊能夠行得出嚟呢？我相信都係因為好多嘅朋友嘅支持啦。咁另外就係佢本身就係佢都係有宗教咁，所以佢其實喺信仰度，佢曾經喺個 church 度呢，嗰個 pastor 就不斷提關於 courage 嘅嘢，關於 courage 勇氣嚇，勇氣就係其實佢又唔係淨係講完勇敢，而係你要克服咗嗰個嘅恐懼嚇 ，overcome fear， 同埋去 dare to do what is right 咁樣。我覺得呢樣嘢令到佢嗰個佢能夠行出嚟啦，同埋係不斷去幫人。咁正如好似你哋正話即係都提過，其實工人係亦都係一個 helper， 但係佢亦都係即係雖然好似話個主人係幫佢即係出人工俾佢啫，但係其實真正嘅內心嘅嗰個建立下，即係其實係反而喺 care 咧，就係個工人係其實係幫緊所有嗰啲主人嘅。咁呢樣嘢其實都係一路都好 inspiring 嘅。係，所以我覺得佢 The Help 咧係真係成出戲嗰個嘅主幹嚟嘅，或者係佢嗰個嘅主旨嘅 theme 嚟嘅。即係就我哋人活着咧，都係需要 The Help。無論呢個 help 係 from 你嗰個信仰嗰度啦，from 從人嗰度啦，從真係你周圍嘅親友嗰度啦，都係需要嘅。咁亦都係睇到，因為有呢個 The Help 嘅時候，呢個幫助嘅時候咧，我哋先係能夠好好地嘅係每一日能夠，就算有好多嘅困難啊，有好多嘅狀況出現啊，我哋都能夠能夠係啦，每一日嘅去面對，能夠去度過咗。咁我就係覺得好好嘅咧，即係一出戲入邊我自己好睇到嘅咧，即係就好似正話講啦，即係嗰班嘅黑人婦女咧，就係因為佢哋嗰個嘅經歷係咁艱難嘅時候咧，我覺得佢哋個韌力係更加大嘅。即係反而係比嗰啲嘅白人嘅主人啦，係嗰班嘅婦女咧，捱得脆弱啊！佢哋簡直係即係叮咁多嘢就好容易冧嘅。但係因為佢哋咁呢個艱苦嘅經歷嘅時候咧，佢哋哇嗰個穩定同埋嗰個嘅韌力咧，對生命嗰個嘅挑戰嗰個韌力咧，係真係強大好多。所以佢哋先有咁多嘅智慧去幫助嗰啲白人嘅家庭，無論係嗰啲女仔啊，即係佢哋帶大嗰啲女仔嚇，嗰啲帶大嗰啲嘅仔女嚇，嗰啲甚至係嗰啲白人嘅主人咯。即係嗰個其中有一個講到阿 Millie 去幫助一個嘅白人嗰個主人，嗰個主人個性格係比較脆弱啲嘅，同埋即係又其餘啲朋友又唔係好接受佢嘅，佢成日都唔明點解。然後 Millie 就慢慢同佢分析嚇，即係講可能係咁樣，可能係咁樣，
又教佢煮餸，咁等佢能夠成個人都係比較有翻個自信心啲。即係我覺得呢個咪又完全係從佢哋自己嗰個嘅經歷當中，佢就先有呢個智慧咯。即係我自己咁樣睇嘅時候，我又反而又睇到，即係有時有艱難未必係一個咒詛，反而係一個嘅祝福嘅，係堅強你嘅一樣嘢咯。咁從一班嘅黑人婦女當中，我就好睇到一點，即係到最後嘅時候，你係可以幫助到人嘅。咁當然喺你自己經歷呢一啲嘅艱難嘅時候，佢哋都需要好多嘅幫助。就好似Abilene 啦，正話講到嗰個其中一個嘅黑人嘅婦女啦，佢喺佢困難嘅時候，佢有一個好好嘅朋友 Millie，就不斷嘅兩個 buddy 嘅互相嘅幫助啦。即係Millie 有難嘅時候，佢又打電話去一路去支持佢啊，鼓勵佢啊。到佢有難嘅時候，阿 Millie 又會嚟到去幫佢啊。咁呢啲我覺得就係好寫到嗰個友情咯。同埋我睇到一樣嘢，就係人個 original 係基本係本來係冇歧視呢樣嘢嘅，係冇話黑人啊白人啊呢樣嘢嘅。你發唔發現呢？只係上一輩，即係佢媽咪或者佢啲姨媽咁嗰啲，先至係會有。我係覺得你係工人嚇，因為你係黑人啊，諸如此類嗰啲嘢，我歧視你，我對你唔好啊嗰啲。但係佢個女係冇嘅。我歧視係一個嘅概念，係啊，係一個社會俾人嘅概念，唔係人本身就有嘅，人本身係冇嘅。其實就咁啊係，咁即係好似你見到個白人細路女啦，攬住阿 Abilene 呢個黑人嘅婦女，唔知哇攬到幾實啊，溫馨到，反而自己個媽咪唔理佢嘅。淨係至多係拖佢，都永遠唔攬佢嘅喎。係啊，咁即係呢個。所以人本來根本就冇呢樣嘢，係後天加上去嘅問題嚟。但係你覺得就係點解咧嚇？即係嗱，我知道阿 Sean 你初嚟美國嘅時候，你都唔係嚟羅省嘅。我唔係嘅。你係喺東岸啲中部啊。嗰度就冇乜亞洲人嘅。得我一個。咁你去到嘅時候，嗰其餘嘅白人啦，喺嗰度主要係白人啦，係咪？點樣睇你呢個比較黃皮膚嘅黑頭髮嘅表面小子啊？就笑口咁樣啦，但係其實係感受到佢係覺得我奇怪嘅，因為佢唔認識你啊嘛。佢呢世人都冇見過咁嘅人，完全冇見過。OK， 係一次都冇見過，大部分人都。所以就覺得你奇怪，而且可能你當時嘅英文又未必係我又講唔到溝通得咁好，完全講唔到，我係寫又寫錯，係啊。咁所以又冇溝通，又覺得你奇怪，咁所以會唔會有好多開頭嘅好奇會對你好，但係過一輪之後個好奇消失咗之後呢，佢就開始根本就冇理由要繼續對你好咯。我覺得佢哋個心態就係。慢慢就一係 ignore 你，一係就對你差，硬係都有啲 bully 喺中間嘅，唔知點解。咁呢個咪就係因為大家唔了解咯，大家唔認識、唔了解嘅時候，就會成為一個隔膜咯。係啊，如果你大家諗翻再之前嚇，白人細路仔或者同我呢個中國人一出世就一齊玩嘅嚇，講同一種語言嘅，我係唔會覺得佢奇怪嘅喎。咁譬如即係，所以如果你係初嚟羅省就會好啲咯。係啊，羅省多中國人啊。不過即係呢個，我覺得亦都係嘅，即係佢係完全係唔認識嘅時候，你咪會排外咯。即係啊，一定係咁樣噶啦。佢會睇下身邊邊啲係大部分係有似自己嗰啲，就會埋咗堆。然後剩翻少數部分又溝通唔到嗰啲，就一定會排斥嘅。係，但係呢出戲入邊亦都講到一個就係即係。特別係從其餘嘅係一啲嘅白人嘅婦女嚇，即係當佢就係好似女主角Skeeter 個媽媽咧，就都唔係話咁排斥啲黑人工人嘅，因為即係好似Skeeter 佢自己嗰個老公人咧，就係佢喺屋企入邊都好好嘅，即係屋企人對佢都好好嘅。相處得耐咪會改觀咯。但係當Skeeter 個媽媽有一日，當佢成班佢嗰啲白人嘅婦女會啊，一啲嘅一班人嚟到嘅時候，或者佢個boss 啊嚇，一齊嚟到喺佢屋企有個 party 嘅時候，佢就唔得啦，佢就唔可以對呢一個嘅黑人婦女係咁好啦。因為佢都要 show 俾其他人睇佢自己 identity 啊嘛。因為其餘嘅人話：喂，你係白人嘅主人嚟嘅喎，你點可以容許你個黑人嘅
嘅工人係咁樣做㗎。佢都好掙扎㗎，其實。Well，佢想對人好，但係又怕人哋眼光同佢過唔去。呢個咪就係個勇氣咯，係嘛？即係喺呢一個情況之下，有冇呢個勇氣去為自己嗰個嘅信念嚟去表達呢？咁所以喺呢出戲呢，亦都就係講咗呢啲嘢嘅。咁翁導，你有冇最後一個少少嘅 wrap up 呢？我其實係啦，我就想 follow up 你嘅最收尾最重要一句嘢咯。即係我哋愛呢樣嘢咧，就個個都可以講嘅，係咪？即係但係講個個都可以講，但係原來愛去到嗰個位，就係佢媽媽個位，都同自己嘅利益有衝突嘅時候，原來愛就係一個勇氣咯，愛就係一個犧牲咯。咁嗰度先至係 test 到你究竟係咪真係有愛咯。咁我覺得其實呢套戲係不斷去衝擊緊我哋再講同人哋有友情或者咩時候。但係我哋有冇去付出呢？有冇去有呢個道德嘅勇氣呢？呢個我覺得都係永遠都係會發人深省嘅。係十分好啊！所以我覺得 The Help 呢一出嘅電影呢，雖然係2個幾鐘頭，哇！但係你完全唔知道時間咁樣過去嘅。即係我睇完之後，哇！已經2個幾鐘頭㗎啦。咁即係，但係佢係好豐富啦，係好多嘅古仔喺入邊，係有好多嘅人物，但係又唔會話即係好膚淺咁樣帶出嚟，都係即係你會睇得係好感動嘅，係甚至係溫馨嘅，咁係極力推介嘅一出嘅電影 The Help。咁但係唯一呢，就係因為佢係講到南方人啦，咁所以嗰啲英文嘅口音呢，係有時比較難啲聽嘅。咁但係呢，但係我覺得 it's OK， 有時你聽唔晒，但係你都會明嘅，即係唔會好難明嘅一出電影咯。咁十分之溫馨，同埋亦都係真係好講到人與人之間嘅關係 The Help。即係寫出有共鳴，我覺得係一出好好嘅戲啦。咁因為而家仲喺電影院嗰度有得做嘅，咁就甚至喺呢個週末大家都可以係可能係去睇嘅一出戲嚟㗎。好，咁又多謝晒翁導你同我哋介紹咗2出嘅電影，就係 Invictus 咧就要租大啦，就係舊戲嚟㗎啦。然後 The Help 咧就可以喺戲院嗰度欣賞嘅。好多謝晒你，下次再見，拜拜。好，拜拜大家，拜拜。天空下的彩虹。